阿天嗰會下個身體，要埋意勢。首先咁啦嚇，喺呢度嚇，喺呢度開始，佢呢邊就屬後身㗎，咪落去咯。咁你啲肉厚咗咁多嘅？係啊。呢度屬前身㗎嘛？前上去。好緊。後身。你就當佢一個回形針就 OK 嘅。身嘅話咪鬆解佢咯。頭先兩隻手鬆又得嘅，一隻手去鬆佢都得嘅，就睇你自己點轉嘅啫。最緊要咧，令到自己唔好話用力過度，係攰啦就 OK 噶啦。而前身咧嚇，其實咧，如果啲腳特別攰嘅，即係下肢啊，你就要揾到嗰啲個點。鬆解佢，呢條超級無敵細嘅肌肉，當我過度扭呢嘅時候，一般都係呢條出問題。其實側身可以解決好多問題。嗱，呢個就係第一步鬆解佢嘅嚇。第二步咧嚇，我哋就做大面積嘅安撫。但係咧，你呢個咧最緊要係點咧嚇？你嗰個連貫性要好足嘅。即係唔可以按下鬆，按下鬆嘅。呢個同時可以按埋 pat pat 可以啊。呢個第二步嘅嚇，第三步咧，都係個嘅，都係想去提拉嘅，骨肉分離開咁樣嘅。如果太肥咧，你就分兩橛做咧，呢個係前身嚇，呢個係後身咁樣去做嗰啲，又或者咁樣夾起身都得嘅，但一定要分離開嘅。應該去診所嘅話，男嘅都唔會話好唔規矩，係咪？唔會嘅，因為佢有保險嗰啲客，其實人哋都係嗰啲即係好有正職業嗰啲。因為素質比較好。OK， 差唔多啦，基本上。如果有啲咧個屁股唔舒服嘅咧，你可以喺呢隻腳嘅時候同佢加強嘅。重點咧，你係要揾到嗰啲骨邊嘅，知唔知？就呢個有骨嘅，用住個骨邊開始按，會慳力好多。又或者咧，一陣間按佢側身嗰陣時咧，可以按到得嘅。側身，最主要就係個方向嘅啫。